好，翻到嚟 Part Two 嘅 Hero Channel，繼續同大家講呢個 Ultraman Arc 啦。好啦，咁我哋 Part Two 咧就開始同大家分析下唔同嘅一啲主要嘅角色咁樣啦。係啊，咁我哋當然先講下我哋嘅男主角啦，由呢個戶塚有輝飾演嘅呢個飛世優馬。咁啊 Yuma 就係一個好 fresh 嘅新人，係新仔啦，咁樣咁啱啱進入職場嘅新仔啦，咁而最初嘅印象上面有幾樣嘢都幾俾小朋友上面咧都幾吸引嘅，即係譬如頭先講啦嗰種就係小時候塗鴉畫出嚟嘅英雄啊變成咗現實啊咁樣呢啲嘢啦，仲有就係作為一個前途無可限量嘅新人咁就去開始投身工作係啦咁樣啦，咁同埋佢亦都係一個正面啦正直嘅一個人啦，咁同埋佢好似佢嘅口頭禪咁樣啦，就係核斯咧 Yuma 講笑又有 run Yuma one 咁樣啦，好似 Fresh 咁樣，咁啊佢即係有咩事佢都係會唔係喎咁，但係你睇到最後一集回頭睇翻，都的確係 run Yuma one 嘅喎。係冇錯，佢每一次都會用有啲咩事嘅時候，佢都會用呢句説話去鼓舞自己繼續去前進、繼續努力咁樣嘅。咁所以都係一個好好嘅後生仔咁樣啦。咁隨住故事嘅推進嘅時候咧，其實開始有啲背景滲俾你之後，你就知道佢多啲描寫俾你知道啦。譬如就係咁點解佢會加入 skip 咧？其實對佢嚟講都係一幾辛苦一件事嚟嘅，就係因為佢以前7歲嘅時候，佢嘅爸爸媽媽喺嗰個摩洛之國嘅嗰個事件嘅時候就死咗啦。咁佢咧其實喺臨昏迷之前咧，佢係見到有一個神秘嘅光之巨人咧，就去同嗰隻怪物去戰鬥嘅。結果佢變成咗成件事裡面嘅唯一生還者，同埋唯一目擊到光之巨人嘅人啦。咁但係冇人信佢嘅。係啊，咁啊佢就堅稱自己見到，咁大家就話就覺得佢係睇錯咁樣啦。經過咗呢件事之後咧，佢即係理應佢應該會好驚怪獸啊，好驚呢啲咁樣嘅事件啦。但係佢反而咧就話，我覺得係比起避開佢哋，我應該要面對佢哋，同埋我希望唔好再有咁多人好似我咁樣要面對呢啲事情。咁所以佢就決定咗去面對怪獸嘅嘢，咁就去加入 skip 咁樣。咁呢個都係有呢樣嘢之下咧，咁其實都個形象上面都加咗唔少分嘅。其中嗰個特性就係佢嘅想像力啦，咁樣。但係咧戰鬥上面嘅想像力咧，咁就譬如佢變身做 Arc 嘅時候就睇到好多啦。譬如就係佢都算係其中一個將呢個超人嗰個呢個力場玩到出神入化嘅一個人嚟嘅。係啦，佢個罩真係從來未見過有人玩個罩玩到咁樣嘅。係啊，佢個罩已經唔係純粹攞嚟擋嘢㗎啦，係可以玩到好多唔同嘅變化嘅。咁啊，拍斷佢攞嚟插人啦，跟住或者分好多層出嚟去做一個緩衝啦，咁樣或者打碎佢攞嚟做折射人哋啲 laser 啦，咁樣好多咩都俾佢玩齊咁滯。係最後一集又攞嚟做整咗個立方體去包住隻角，跟住就攞去做唔係偷襲嘅突擊啦。突擊係啦，係啊，同埋佢除咗玩力場之外，都有好多奇怪嘅好多新奇嘅戰鬥方式嘅。咁譬如話特登燒紅自己把劍咁就去斬開人哋嗰個力場啊，跟住或者佢刮個窿出嚟，去本身想幫手想埋嗰隻嘢埋翻佢落地下就算嘅，咁但係隻嘢最後諗住拖埋佢落水攬炒，咁結果焗住懟瓜隻嘢啦咁樣。跟住係咯，有好多戰鬥方面其實好睇到佢好多呢啲嘅想像力啦。咁當然就係最根本嘅就係譬如 Arc 嘅嗰啲裝甲啦、變身器啦、武器啦、個樣啦，全部都係佢細個嘅時候畫出嚟嘅產物嚟嘅。咁但係咧，仲有另一樣嘢，其實係見到佢嘅想像力嘅。咁呢個亦都係石堂最欣賞啊優馬嘅地方啦，就係佢嘅想像力。佢其中一種最令人估唔到嘅想像力，就係佢擁有一種想像他人處境嘅一個想像力啊。如果用現今嘅講法咗，就係其實佢係一個好有同理心嘅人嚟嘅。但係嗰個同理心係在於佢係好能夠想像到對方係處於一種乜嘢嘅處境，然後去諗點樣去應對或者點樣去幫助嗰個人，佢係好有呢一種嘅能力嘅。當然其實呢種能力咧都好與唔好又就好睇你點睇，因為有時你想像他人處境，如果諗得唔準確，咁會唔會其實反而係害咗嗰個你想幫嘅人咧？咁都唔出奇嘅咁樣噶嘛。但係Yuma 就係佢覺得係最起碼要首先要嘗試，我最起碼要嘗試咁樣做先咯。
如果唔係我點知道我點樣可以幫到嗰個人咁樣？咁同埋亦都係佢同阿石堂講就係，無論任何嘢都好，首先相信咗對方嘅説話先相信咗對方嘅説話係真，然後我哋去求證明到係真又好假又好，咁我哋之後先至再去諗點樣行動。咁呢個亦都係 Skip 嘅其中一個行動嘅方針，咁亦都係阿優馬嘅處事方式啦。即係譬如係佢其中一集有個唔知點解蘑菇外星人再前一集先，係一個明明已經零和年代，但係個樣成個超和年代嘅小朋友。你呢啲都翻學校真係，你啲都翻學校俾同學笑喎，應該係會。嗰個衣着真係有啲奇怪嗰個小朋友，唔係佢唔係個衣着咁簡單，佢係連個樣都好超和小朋友嘅樣。佢唐眉都係超和風，即係咧，你求其打開超和其中一集超人得，或者可能係太郎啦，太郎最多小朋友出場噶嘛。你求其開一集太郎咧，你都會見到呢個咁嘅造型嘅小朋友出現。係啊，就係呢啲樣咯。咁啊，佢嗰陣就係話咩啊嘛？佢話有怪獸，咁就希望因為阿爸爸喺度開工個工地裏面應該係有聽過爸爸講就係裏面係有怪獸嘅，咁所以就應該要阻止呢個工程繼續進行咁樣。咁跟住嗰陣阿石堂就覺得，呢啲小朋友嗰啲嘢唔使咁認真看待啦咁樣。咁阿優馬就話唔係，我哋首先應該要相信咗報案嘅講法先嘅，因為我哋究竟係佢唔清楚怪獸嘅生態而佢形容得唔準確，定係佢有好多原因會唔會令到佢講大嗰件事呢？咁都有好多原因會令到佢係咯，即係我哋冇辦法想像到底佢講嘅，特別係怪獸呢，佢哋嘅生態好多嘢都係超出咗人類嘅想像㗎嘛。我哋應該要大部分時間都先要假設咗對方講嘅一係真先，然後我哋再求證。求證之後係堅係流係之後嘅事啦，但係我哋前提首先要相信咗對方先。如果唔係，我哋就可能會錯過咗好多阻止危機發生嘅機會咁樣。係咯，咁當然係呢個行動方針亦都影響埋石堂之後嘅一啲嘅處事方式啦，咁樣都因為阿優馬堅持係先信咗個小朋友先，所以佢哋都發現唔係工地裏面真係有隻怪獸，就係嗰個傳說係真嘅咁樣，咁先至發現到呢樣嘢。仲有後邊提到頭先你講邊一集啊？蘑菇星人係蘑菇星人，蘑菇星人亦都係想寫埋石堂噶啦。咁啊，因為之前佢哋星原市嘅 Skip 分部咧，一路面對嘅都係地球怪獸帶嚟嘅，或者係宇宙怪獸帶嚟嘅危機啊嘛。但係今次呢個蘑菇星人嗰一集咧，就真係佢哋第一次面對外星人嘅。石堂就係喺防衛隊裏面咧，係專係負責去應對外星人嘅事件嘅一個相關人員嚟嘅。但係之前嘅集數一路都其實石堂一路都好和藹可親噶嘛，同埋都覺得佢幾 QQ 噶嘛，特別係佢對咖啡嘅執着。佢對咖啡嘅執着咯。咁佢係好 QQ 噶嘛個角色。咁但係去到當佢 sense 到呢咁似呢個星雲莊裏面可能係有外星人嘅時候，佢成個樣即刻變。係咪應該係曙光莊？曙光莊星雲莊係 X 嗰班外星人，所以係噏錯咗。係啊，咁佢就係黎明莊或者叫黎明莊。黎明莊係曙光莊或者黎明莊啦。黎明莊佢嗰度可能真係有外星人嘅時候，成個樣即刻變晒。咁佢都因為佢睇到嗰個蘑菇星人同嗰啲村民之間嗰個小動作啊。咁啊令佢起晒戒心嘅，話佢哋打呢個手勢一定係有啲咩不軌嘅企圖咁樣，咁啊但係阿優馬就話唔係喎，我覺得呢個手勢反而證明到佢唔係一個有惡意嘅外星人喎，咁樣事後啦，咁啊阿石堂就話點解你憑咩去咁樣覺得啊？你點解會覺得佢冇惡意啊？唔知咧，因為我睇佢哋打呢個手勢嘅時候，佢哋成個氣氛圍都唔係有惡意嘅喎，反而係有種溫暖嘅感覺。咁所以然後事後石堂問翻個外星人先知道，原來嗰個手勢其實只係一種表達感謝或者話安慰其他人嘅一種意思咯。所以其實係冇冇侵略意圖，冇惡意喺入面嘅呢個手勢。咁所以亦都呢個亦都係見到阿優馬就係一個任何事都會先用一種善意，先用一種為他人設想嘅想像嚟去應對所有事情嘅。咁呢樣嘢，咁呢個亦都係佢一個好大嘅一個特點啦，亦都係你會好中意呢個主角嘅地方，就係佢呢種善良，佢呢種
點講咧？佢呢種善良亦都係佢其中一個最大嘅特點咁樣咯。唔係因為你會睇得好舒服嘅，特別係近年好多作品太過有種好露惡嘅成分咧，即係佢會揀一啲好露骨地扮晒嘢嘅惡，即係對人好惡啊，或者惡意相向啊嗰啲咁樣嘅做法咧。咁然後你睇翻阿優馬呢種，佢唔單止係出於一種普通嘅善意，而係佢點解會咁對人咁溫柔，或者係咁肯相信人咧？就係因為佢自己有同一樣嘅經歷。我經歷過呢個怪獸嘅災害，我因為怪獸嘅災害失去咗屋企人。我同人講，亦都冇人相信我。咁所以我決定，咁所以我去對於怪獸嘅災害或者係一啲怪獸有關於怪獸嘅事件啦，對應佢哋嘅時候，就首先我一定會相信佢哋先，因為冇人相信我啊嘛。我冇人相信自己嘅痛苦，我係最清楚嘅。咁所以優馬佢係首先第一時間係話就係會去相信咗嗰個人講嘅怪獸嘅事例先嘅咁樣。呢個係同佢嘅經歷有關啦，但係同時亦都係優馬本身佢個人個性格就係一個咁溫柔嘅人先至可以做到嘅咯。所以係點講呢種咁 soft 嘅善良嘅主角，其實都少，其實近年都少，近年都少㗎啦。其實超人都少，或者我強調嗰個點唔係喺呢個位咁樣咯。就算係之前嗰幾個主角都，所以呢種咁 soft 咁會設身處地為人設想嘅一個主角咧，其實都幾復古下嘅。咁同埋但係亦都睇得好舒服。然後去到主線嘅之後啦，即係當佢知道咗阿Aku嘅來歷之後啦，咁佢亦都去義無反顧咁去幫Aku去面對嗰個危機啦，咁所以佢不過呢個即係詳細嗰啲嘢就係講Aku嘅時候再講啦咁樣。咁但係佢總之就係佢知道晒嗰啲嘢嘅時候，佢亦都陪住Aku，因為就係話係Aku一路陪住我走到嚟呢度嘅，所以今次就到我去幫助你咁樣。咁嗰度亦都好好啦，特別係佢跟住去到最後嘅時候，佢俾呢個俾個蘇伊德用呢個夢怪獸嚟去令佢發夢咁樣。嗰度係直頭係觸碰優馬嘅底線噶嘛，就係佢同佢講話，喂，即係呢啲嘢其實已經唔再關你事噶啦。如果你肯放棄現實嗰啲嘢嘅話咧，你匿喺呢個夢嘅世界，你又可以實現任何嘅事，包括你一路其實表面上不停咁話自己要向前行，但係其實你一路都冇放低過你父母嘅死呢一件事。你係可以喺夢入面一路同你父母一路生活落去，你係唔需要再理出面嗰啲嘢嘅。呢個係完全咁觸碰咗優馬嘅底線噶嘛。呢個亦都係佢最心底裏面最痛嗰樣嘢嚟噶嘛，就係佢一路以嚟就係因為點解佢話不就核斯咧？Yuma呢句嘢其實係佢爸爸臨死前同佢講嘅一句説話嚟噶嘛。其實嗰句説話係叫佢快啲逃走啊嘛。咁但係佢就一路用呢句説話嚟去同自己講話，我要走出呢一件事，我要繼續我嘅人生，我要繼續前進咁樣。咁但係去到最後嗰集嘅時候，其實佢個情緒先至再忍唔住就話，其實唔係，我一路都走唔出，我一路都跑唔到出去。我一路同自己講我要向前跑，但我其實一路都跑唔到出去咁樣。咁嗰段又係好幾觸動到大家嘅嗰段嘢。特別前面再有多一段就係阿蘇伊德去到直頭吹到話咩？唔係㗎，優馬，其實你都仲係嗰個7歲嘅小朋友嚟嘅。你只不過喺昏迷嘅狀態幻想咗呢一個故事，你先幻想話咩？呢個世界有呢個特殊組織 Skip 啊，有呢個你可以變身做超人啊，同怪獸戰鬥啊，呢啲嘢其實全部都係你幻想7歲嘅你幻想出嚟嘅咋。你係時候要醒啦，有人嚟救你啦。你咧係時候要同自己呢一個幻想嘅英雄道別啦。嚟啦，跟我講啦，再見啊Aku，再見啊Aku，仆街啊！唔係，我想講呢個精神攻擊真係有啲料到，真係好仆街，真係有啲料到。蘇伊德呢2次其實都係正晒優馬嘅死穴噶嘛。經過第一次嘅呢樣嘢，最後佢都及時醒到啦，咁都好彩醒到啦。咁但係第二次佢就再凌厲啲，就去到攞屋企人嚟去搭佢啦，咁樣都爭啲，真係令到優馬好動搖啊！真係爭啲都接受到啊！咁但係最後
最後就係佢爸，好似佢爸爸又混埋咗阿佢嘅一個身影咁去制止咗佢，咁啊令佢跟住最後嗰度就係話咩？最後再講一次就係赫斯利 Yuma 嗰度，最後真係走出咗呢一件事咁啊係佢，因為由佢爸爸再一次同佢講你前進啦，你再繼續向新嘅人生出發啦咁樣，咁由個畫面係突然個畫面係喺夢世界嘅幽默變翻細個啦，然後佢攞住個變身一路向前衝下變翻大個嘅佢，然後就再變身嗰樣嘢就係、真係講到佢由小時候嗰個陰影裡面就會真係走咗出去咯，真係可以嚇死你啦咁嗰個係其實成個古仔都幾動容嘅，成個古仔都。嗰段直頭係拍得好好睇嘅，我覺得係。係啊，因為佢仲要咧係將 Yuma 成個即係佢內在嘅嘢咧，係去到最後嗰兩集先爆出嚟咧，令到嗰個張力係更加勁咗咯。因為 Yuma 個寫法係有啲特別嘅，正常你超人如果你唔係阿猿人嗰種由一開波已經完成咗嘅角色嘅話咧，你中間點都係會曲折撲下掣咁樣，咁跟住之後會有煩惱，會有挫折，咁跟住就去到最後成長咁樣噶嘛。唔係，唔好意思，阿光都冇呢樣嘢。阿光都冇呢樣嘢，唔好意思。阿光係特例嚟，唔應該計佢。即係咁係咯，即係阿光啊，或者係阿猿人呢啲已經一個完成咗嘅大人嘅角色先至會咁樣寫噶嘛。係。咁但係右馬係比較特別在於佢就係佢前面咧。其實佢冇任何寫過佢成長嘅嘢㗎，即係佢除咗第三集之外咯，因為第三集係叫做唔可以叫相遇，即係佢同阿 Aku 佢第一次變身歷年嘅第一集，佢放咗喺第三集度做㗎嘛，今次。係啊。咁所以就係第三集就會係右馬嘅一個轉變或者一個佢有改變嘅地方咯。咁但係之後1、2咁你跳過3，跟住4。然後一直打去，我諗你話去到佢學到啲嘢或者有啲轉變嘅係 Bracer 嗰一個月，即係嗰4集都唔好話嗰4集啦，最後一集啦，即係佢越過咗去 Bracer 世界翻嚟，之後佢就學到啲嘢嘅，咁但係嗰度再隔多2集就已經係最終3集噶啦嘛。係啊，咁所以右馬咧成套 Arc 25集入邊咧，佢係冇乜叫做成長曲線嘅嘢㗎，咁但係當你睇到佢最後一集嘅時候，你就發現原來佢特登唔寫阿右馬會有啲乜嘢成長啊，或者乜嘢嘅原因就係因為佢將所有嘢收晒喺個心入邊，然後佢為咗忘記15年前定16年前嘅 KD 嘅嗰個痛楚，佢一直只可以向前跑咁樣，咁然後就因為咁樣。所以就前面冇寫過佢成長咯，因為佢嘅成長就係去到最後一集，佢可以拋開嗰個傷痛，真正向前跑啦。將呢句佢阿爸留俾佢嘅説話由詛咒轉翻去祝福嘅時候，先至係佢真正成長嘅嗰一刻咯。所以佢前面係冇寫過佢任何成長，因為佢一直將個痛楚屈咗喺個心入邊。係，哇！呢個係少有嘅寫法嚟㗎，我覺得係。係啊，即係。點解佢一路冇寫佢轉變？就係因為佢冇轉變過，佢一路都係嗰個7歲嘅僆仔，佢個內心一路仲係嗰個7歲嘅僆仔，一路都停留咗喺 KD 嗰一日。即係佢一路佢係個人係有向前嘅，但係佢個心一路都俾呢件事拉扯住。其實佢係冇真正走過出去。佢去到最後嗰幾集先同你咁樣講，原來佢從來都冇真正咁走過出去咯。咁呢個係咯，所以最後但係佢用咗2集，最後嗰2集嘅時間就講咗呢樣嘢出嚟。但係因為仲有前面嘅一堆則寫去，譬如佢嗰種咁關心人、咁體諒到他人嘅處境嗰樣嘢，全部都係源於因為佢自己佢好了解到走唔出傷痛嘅嗰種痛苦。佢好明白呢樣嘢，冇人相信自己，或者話一路俾一啲傷痛去纏繞自己呢樣嘢，佢係好了解到有幾痛苦嗰樣嘢，所以佢先至可以咁
行前一步咁去幫助身邊嘅人，咁所以呢啲描寫再配合埋佢最後嗰2集嘅描寫，所以令到你成個古仔咁睇嘅話，優馬呢個角色真係寫得好好咯。係啊，所以係一個其實佢係一個好傳統嘅舊式嘅一個溫柔同正面嘅主角，佢個鋪排嗰啲嘢都係令你好中意嘅阿優馬咯。跟住最後係當然最後亦都係咯，最後真係跑到出去嗰一刻，令到你都係令你好感動嘅。咁當然最後亦都變到好似 Jedi 咁樣，唔係呢個劇場版你先知原來佢係劇場版啫，劇場版你先知原來佢後尾變咗 Jedi。唔係其實如果係話 Jedi 可能係似翻6兄弟嗰個造型嘅。哦，係 Zero 嗰個咩超銀河決戰裏面嗰個佢哋阿初代佢哋嗰幾個嗰件斗篷咁樣係啊，咁樣係啊，同埋我呢樣嘢係完全唔關事，但係我突然間諗到就係嗰個咩，相信一啲人其他人唔肯相信嘅嘢係咪呢個九龍不敗冇？喂，又要提我見過九龍，我同九龍玩過㗎。我同個九頭龍玩過㗎，冇人相信我啊！係咪咁樣？即係話俾大家知咧，同一條橋咧，寫手同埋個導演嘅關係嘅影響之下，可以寫到完全唔同嘅感覺出嚟嘅，咁係啊，所以係。喂，咁唔同，咁呢個叫做咩啊？九龍不敗嗰條九龍除咗嗰條九龍之外，冇出現過其他不可思議嘅生物噶嘛。係。咁但係你喺 Arco 世界，怪獸係真係存在噶嘛，係真係有怪獸災害噶嘛。係。只不過啲人唔信嘅係嗰隻係摩洛基羅斯，係即係摩洛基羅斯，即係一個怪，係俾一個光之巨人打低咗，跟住之後斷咗隻腳喺度，係冇人信呢樣嘢啫。即係啲人個因為經過調查。冇任何痕跡有光之巨人喺嗰度喎。根據所有嘅科學調查，我哋淨係最多只可以睇到就係有隻怪獸從天跌落嚟，跟住之後佢產生咗大爆炸，然後佢留低咗隻腳喺度，冇任何實際證據證明有光之巨人存在過。所以唔好意思啊，油馬，我哋得你一個人嘅證言咧係冇辦法，我哋寫唔到 report 嘅咁樣。咁係咁樣啫。咁但係實際係有怪獸存在過噶嘛？咁同九龍不敗嗰條九龍係唔同嘅。咁最後阿鄭嘉穎都唔相信有嗰條九龍真係收咗個黑人拳手皮啦。唔好再執著，唔好再執著九龍不敗，唔好浪費時間喺呢啲位度。OK，我今日差唔多啦，咪油馬差唔多，因為油馬嗰個重點就係喺晒最後嗰集嗰度。係一次過喺嗰度爆發因為佢留晒所有力喺個最後嗰度爆發咁樣咯，所以就係得意嘅呢個寫法。係啦，咁我哋跟住講下呢套嘢嘅女主角啦。係啊，呢個係由托尼賈開始嘅慣例係嘛，就係開始即係啲第二男主角全部都變晒女主角嘅，而家係會變㗎。托尼賈之前係唔係咧？托尼賈之前多回想下先。Pega 係男仔嚟嘅。哦 ，OK， 好。咁即係知道開始係咪？咁但係其他冇啊嘛。OK，係啊，今日其他冇。咁我哋呢個第二男主角，同時亦都係女主角，就係呢個石堂東啊，就係呢個金田星飾演嘅。咁啊，哇！我覺得佢一出嚟嗰下係好正喎，成個角色就係佢一開始出到嚟個樣係好認真啦，好官仔骨骨啦，好似好老成咁樣啦，但係又特登寫啲萌點俾佢，就係對一講到咖啡，佢成個人就會着咗咁樣咧。呢個請問有冇咖啡啊？嚇！喺諗唔到嘢嘅時候咧，飲杯咖啡咧可以好幫助到清理思緒。我哋 skip 呢度咧，我哋呢個分部咧冇人飲咖啡。咩話？你哋竟然冇人飲咖啡？唔緊要嘅，你哋冇咖啡機都唔緊要。即沖嗰啲都得㗎啦，即沖我都收貨㗎。冇，我哋呢度冇人飲咖啡。點可能呢個世界會冇人？點會有人唔飲咖啡？佢特登落咗呢樣嘢俾佢咧，係令到你最初淨係佢第一個印象，你已經好記得呢個角色嘅。然後去到後邊就開始一路寫啦，譬如佢點樣去欣賞啊優馬嘅嗰啲先相信他人啊，或者話好為人設想嘅嗰啲嘢啦。咁呢啲話亦都係即係一個拍檔型嘅男二經常會出現嘅一啲嘅寫法啦。然後去到黎明莊嗰集，你就會再寫多咗佢呢樣嘢，真係其實點解佢咁欣賞優馬呢啲嘅特質咧？
因為佢自己係同佢之前嗰份工作係有關係嘅，就係因為頭先講優馬提到啦，就係因為佢嘅工作就係佢以前係喺防衛隊入面專應對外星人嘅事件嘅。咁但係咧，應對外星人嘅事件咧，為咗因為佢哋係防衛隊嚟噶嘛，咁所以佢哋所有工作嘅前提都係先以懷疑他人係作出發點噶嘛。而且亦都好多時候，因為佢話佢哋好多個案例都證明咗嗰啲如果有侵略意思嘅外星人咧，好多時候佢做嘅所有嘢都係呃你嘅。然後佢因為曾經中過外星人嘅伏咧，係有好多隊員係因為咁犧牲咗嘅。咁所以咧，過往工作嘅經驗令到佢對外星人好有芥蒂啦，令到佢好容易就會先懷疑他人咁去開始行動先嘅。咁但係咧，前面就係優馬嘅呢種同佢過往嘅工作完全唔同嘅態度咧，係要令到佢去欣賞優馬嘅原因啦。但係咧，去到黎明莊嗰集咧，因為之前一路都係處理怪獸嘅事件啫嘛，去到黎明莊開始再一次同外星人牽上關係咧，阿石堂我就即刻咁過往工作個毛就着咗啦。咁啊又開始用一個質疑他人嘅角度嚟去行動咁樣，咁所以佢咁然後呢次亦都係第一次睇到其實石堂佢真係一個唔簡單嘅人咯。即係之前一路覺得係呢個防衛隊成員呢樣嘢，好有一個好流嘅設定咁樣。咁但係去到黎明莊嗰集，你就知道佢唔係，佢係堅係。唔係又唔係好流嘅，但係即係好空嘅一個，即係空好似齋噏俾你聽，又冇實際講俾你聽佢做過啲咩咁樣噶嘛。前面一路係唔係應該話佢，因為前面一直以嚟佢個反應同我哋預想嘅反應係有唔同嘅，因為即係譬如佢一開頭公布角色表啊、角色詳細嘅時候咧，咁你喺一間研究怪獸唔好話生態啊，即係調查怪獸事件，咁但係冇實際武力嘅，佢純調查嘅啫。咁然後同埋負責去幫啲市民避難，做呢個疏散嘅一個細組織，你由防衛隊即係喺現場。喺前線打開嘅人，咁但係咁當然啦，石堂係佢嗰個叫做咩宇宙科學局定唔知乜鬼嘢咧，咁就未必係下對怪獸嘅前線都有份嘅，咁但係佢都係防衛隊入邊叫做係會出去怪獸事件嘅現場嘅人嚟㗎嘛，咁然後你一開頭諗一個咁樣嘅人由防衛隊派過嚟，叫做做一個幫手嘅角色喺 Skip 入邊，咁你又會覺得正常一直以嚟嘅超人啊，咁佢同右馬咧就肯定會集鬧交噶嘛，應該會，即係對於大家嘅嗰個對於事件嘅做法，或者係睇法咁樣。咁但係石堂由第一集過嚟，跟住之後你話去做到第5集啊，因為第6集啊嘛，黎明莊。咁跟住做到第5集，咁第3集冇佢份啦，因為第3集係3個月前嘅事嚟噶嘛。咁1、2、3、4，阿石堂對於 Skip 嘅反應都係，我係新人，你哋點樣對應啲怪獸咧？就跟你哋嗰套，因為我嘅做法同你哋嘅做法係唔同嘅，我學你哋嘅做法。咁然後或者跟住就佢又見到阿右馬第2集，譬如嗰個僆仔，咁啊右馬又首先我覺得係要相信人先嘅。咁跟住之後，即係就算之後件事係可能係假都好，咁但係相信咗佢，總會幫到人嘅咁樣。咁然後佢聽完右馬咁樣講之後，佢又Yuma，你都講得幾啱，我應該要好好向你學習嘅咁樣。咁跟住之後 friend 咗啦。咁然後第3、第4集又係老鼠嗰集又好，或者係第3集係唔係第3集第5集，即係嗰個鯨魚嗰集又好咁樣。即係佢都係首先睇下右馬佢哋對於隻怪獸有咩意見，跟住之後佢哋諗到啲咩方法之後，佢就呢個方法 OK 嘅，試咗先啦 OK 嘅。咁然後就咁有咩幫到手嘅，跟住就話可唔可以叫防衛隊點，跟住就佢就石堂就好啦，咁等我同防衛隊講，叫佢哋幫我哋安排啲人手啊，或者安排啲借個衛星俾你 scan 嘢。
借衛，但係借衛星 scan 又係佢自己私下嘅，佢自己私下。但係不過呢個私下佢冇問過阿頭嘅。不過唔係佢側寫到佢咁樣係好有，佢都真係好有 face 嘅。佢可以咁樣去私底下叫到人幫佢去 scan 嘢咁樣。但係具體佢之前做啲咩令佢咁有 face 或者話咁特別咧，咁就一路都唔知嘅。咁但係去到黎明莊關外星人士係佢以前嘅工作範圍嘅時候，佢個工作模着咗咧，就係你又先知道其實佢以前係點樣去做嘅嘢咯。咁亦都係嗰一下先會同，因為之前就話呢啲唔係我跟開嘅，你哋有你哋嘅做法，我尊重你哋嘅做法，我亦都因為作為新人，我要學習你哋嘅做法。咁亦都從學習當中，佢亦都發覺同我過往工作嘅模式唔同。但係呢樣嘢我欣賞嘅，你哋係值得欣賞嘅咁樣。咁但係去到黎明莊嘅時候，因為嗰個係佢嘅範疇嚟噶嘛，咁佢就着咗自己嘅工作帽咯。咁佢就咁先至向優馬展示到一樣佢平時優馬睇唔到嘅一面咁樣。咁嗰種充滿攻擊性嘅石堂係之前一路都冇出現，冇出現過嘅。係啦。咁但係嗰種攻擊性其實係佢講得好清楚，亦都好明白，就係因為我真係即係無論佢扮得佢無論個樣幾真誠都好，如果我放佢走，然後導致到有侵略計劃嘅發生嘅話，我真係孭唔起㗎，大佬。對人類嗰個危機產生嗰個後果，我孭唔起㗎，我唔可能咁樣去隨便去相信一個外星人咁樣，特別係因為佢過往嘅經歷，亦都令到佢冇辦法去咁樣去相信蘑菇星人族嘅行為咁樣咯。咁但係最後亦都因為優馬嘅堅持啊，咁所以最後先真係證明到蘑菇星人係真係冇惡意嘅，而且亦都係其實係成班村民已經喺呢咁多年嚟一路其實同蘑菇星人已經係有好深嘅親情喺度，所以根本會有佢擔心嘅所謂嘅侵略會發生嘅。咁呢樣亦都係呢一次再令到石堂即係深切咁再感受到 Steve 嘅嗰個作風嗰樣嘢，其實係都除咗怪物一啲冇知性嘅生物之外，對外星人其實可能都可能要有呢一種心境咁樣。即係當然可能10個外星人裏面可能得1個係蘑菇星人咁樣嘅事，係好似蘑菇星人咁善良嘅，咁但係唔係咁樣，唔係下下都咁攻擊性咁去處理嗰件事咁樣咯。咁呢個石堂嗰個改變都係寫得好好嘅。咁去到後邊就但係最好笑就係因為一直做到最後都冇講到石堂以前。究竟真係發生過咩事？你最多淨係知道，同外星人事件有關，跟住中咗伏，俾個卑鄙嘅外星人陰咗，跟住就死咗啲夥計，咁樣啦。咁所以佢對外星人戒心好重啦，咁樣。咁但係一直以嚟都唔知道發生咩事，跟住直到劇場版，跟住之後個個都話嗰隻嘢個稱號叫做邪惡宇宙人，真係好邪惡嗰隻嘢，出晒面嘅邪惡。寫晒喺塊面度嘅邪惡啊嘛，咁真係好邪惡。佢之前個過係面對隻咁嘅嘢，咁你就冇辦法去指責石堂任何嘢喎，大佬。唔係，但係我又覺得石堂個做法係啱嘅，即係你以佢個角度嚟講，對於外星侵略，你戒心重係合理，係合理㗎，係正常嘅。跟住之後你再睇埋劇場版，哇！嗰隻唔係邪惡外星人，邪惡怪人啊！嗰隻宇宙人叫個稱號叫，嗰隻真係好邪惡。佢嗰個作戰真係好邪惡喎，即係你所以咁樣石堂係合理嘅。但係同時間佢亦都有接受右馬想法嘅人性喺度咯，即係佢係可以轉變嘅，即係佢又唔係話一味鷹派就話所有外星人都要排除出去，即係佢唔係7號嗰啲地球防衛軍高層咁樣。佢係見到右馬，因為右馬嘅溫柔，令到成間黎明莊嘅人都唔使有一個悲慘嘅經歷咁樣。咁所以佢亦都經歷過黎明莊之後，佢都右馬嘅做法，即係雖然唔一定每一隻外星人都可以用到，但係我都應該要向佢學習一下對人溫柔呢一樣嘢咁樣。即係佢係冇變嘅，又唔係話冇變嘅，即係佢係學到可以用右馬呢種方式去處理一啲事，但係同時間佢對外星人事件嘅嗰個處理亦都唔會有變咯。即係首先就係戒心要有嘅，當然係要有嘅，但係同時間亦都可以相信對方咁樣咯。
即係佢係學到嘢咁樣嘅。係有多一個處理嘅方式咁樣，佢學習到呢樣嘢，咁係咯，咁樣啦，咁所以就佢啊同優馬嘅關係就好好啦，咁啊去到有一次即係去到斬機，即係去到同阿 Bracer crossover 嗰幾集啦。咁咪都見到啊！佢好見到幾樣嘢先。第一，佢終於見到一個欣賞佢咖啡嘅人啦，就係阿斬機姨係識欣賞佢嘅咖啡㗎嘛。佢好感動嘅，因為成個 skip 係唔識㗎嘛。佢話：哇！你真係識，你果然識欣賞嗰啲豆啊！我特登擺翻嚟親自炒嘅，我自己調節嘅咁樣。跟住話咩？咪即係飲嚟飲去都係咁啫嘛。你哋呢啲飲咖啡嘅幼稚園生係唔會明白呢樣嘢嘅。跟住直頭咁樣鬧啊夏目係啊，我係飲咖啡嘅 BB 班啫。哎呀咁跟住所以佢同阿斬機姨係好好朋友。跟住去到斬機姨臨消失之前，佢都特登直頭斟杯靚咖啡去送行咁樣啦。咁啊呢樣嘢都得意啦。咁仲有就係嗰一集又係咧，本身係話佢啱啱完咗嗰個空間門嗰個事件，啱啱蘇伊德嗰件事完咗之後，其實佢一路留喺 Skip， 其實係因為要喺星原市度追查嗰嚿黑馬佬啊，黑馬佬嗰個事件噶嘛。咁但係嗰件事解決咗之後，所以佢就準備要離開去翻呢個防衛隊嗰邊嘅。但係翻到防衛隊咧，我又會係跟翻以前嘅工作模式㗎啦，就同面對你哋係唔一樣㗎啦咁樣。咁點解你要加入防衛隊啊？咁樣咁唔講啦。咁跟住到嗰一集就因為係有莫古橋嘅出場啊嘛，咁亦都善用莫古橋嘅設定咧，就係佢用閃光觸發啲人最恐懼嘅嘢啊嘛。咁結果佢係閃咗阿石堂啦。咁由石堂見到咧就係呢個巨大化優馬。跟住第一下心諗，咦？點解？即係咩意思？咁後尾就明啦。跟住就原來佢喺佢個腦入面就係成班 skip 嘅人圍住佢，係再見啊！石堂先生，多謝你嘅關照啊！咁樣佢係咁同佢道別。原來佢係好唔想離開㗎咯。最後亦都因為有斬機二呢個事件，你都見到話咁嘅空間裂縫等等嘅嘢咧係未解決嘅。咁所以咧，石堂就可以留低啦咁樣。咁呢度就見到佢對於呢個優馬同埋呢個成個 skip 嘅嗰個感情已經變到好堅實啦咁樣。然後去到最尾嗰幾集啦，又就係呢個優馬嘅身體可以出現異樣啊嘛。咁咪石堂第一個發現啦，第一個叫佢唔好出去啦。見到優馬都係夾硬出咗去嘅時候，佢亦都想阻止佢啦。咁啊，同佢講：我唔想冇咗你呢個朋友啊！但係最後亦都明白到優馬嘅決心，亦都好明顯見到就係其實佢已經好早已經察覺到優馬就係阿佢同阿佢係有關係。佢直接係咪直接係咧？我唔知佢係咪啦。但係佢總之佢一定係有關係㗎啦。咁佢最早察覺到㗎啦。咁所以決定係都放手俾佢出去咁樣嗰樣嘢。咁亦都係好女主角咯。唔係女主角咯，係啊，仲有啊，佢最尾嗰集係優馬昏迷啊嘛，帶咗佢翻去啊嘛，跟住優馬喺度瞓着嘅時候，跟住佢講嗰段説話，如果可以嘅話，我真係唔想俾你去，係，我真係唔想失去你，哇得唔得㗎？跟住最後仲要手握手咁樣，佢話真係做埋女主角。都話係女主角咯，咪所以咪話係女主角咯。係啊，所以石堂係女子力 Mask 嘅女主角嚟㗎。去埋劇場版之後，就更加再確立咗呢個優馬同呢個石堂嘅呢個 CP 嘅地位咁樣咯。咁所以就石堂係一個好吸引嘅角色嚟嘅，就寫得好得意嘅，即係成套嘢裡面其中一個特質寫得好出，然後你都會好記得佢嘅一個主要角色咁樣。所以就其中一個最有人氣同最吸引嘅一個角色嚟。唔係因為你唔捨得優馬嗰個曲線咧，因為優馬係冇曲線噶嘛，頭先都話。係啊。咁結果相對地咧，佢將個曲線就放晒喺石堂。石堂點樣放開自己嗰個心境嗰樣嘢，其實就變成咗個其中一條主線咯。即係佢點樣去接觸 Skip，然後令到自己個睇法開始有啲改變呢樣嘢。
反而變咗其中一條主線咯。但係呢啲主線一般嚟講應該放落 Yuma 或者放落主角度噶嘛，咁但係佢就放咗落石堂度咯，所以石堂係寫得幾好嘅，同埋個演員我覺得個演員真係演得好好，特別係佢對於咖啡嗰種咖啡嗰種瘋狂啊，好中意佢嗰個演繹，同埋但係個演員係唔飲咖啡噶。哦，即係 Blazer 宇宙嗰個石堂先至係佢嚟嘅。係啊，先至係佢嚟嘅，係啊，先至係個演員咯。簡單講嘅話，其實我係中意飲紅茶。哦，原來係咁，係啊，咁樣啦，咁差唔多啦，石堂係嘛？我哋差唔多啦。下一個啦，咁啊就係呢個夏木林啊。阿林係阿林，就係呢個阿林係表面嘅女主角。水谷果惠嘅呢個飾演嘅夏木林。咁係咁佢就係 Skip 裏面嘅程式設計師啦，咁樣咁。其實而且直頭係後面嘅集數亦都見到，原來係呢個 Skip 裏面嘅量產型 AI 機械人呢個 Yuppie 咧，咪當然後尾你睇到嗰啲咩嗰啲 special 集數已經知道 Yuppie 原來係量產型嚟嘅。呢個咁勁嘅呢個 AI 機械人 Yuppie 咧，原來其實係佢有份去開發嘅。咁佢就係個性格比較爽朗啲啦，同埋佢就同阿 Yuppie 好 friend 咁樣噶啦。咁啊，然後亦都喺團隊裏面係一個好重要嘅呢個技術支援嘅一個成員咁樣啦。咁同埋佢亦都係點講咧？雖然佢睇落個樣好腍咁樣，但係其實佢係都幾勁下嘅。因為其實佢所長唔係成日出去噶嘛，所以其實大部分時間都係優馬同阿夏目係喺最前線工作嘅。咁所謂最前線嘅意思係咩咧？係即係包括咪即係電鼠嗰集咧？電鼠嗰集咧係夏目有次你要阿優馬將嗰個播網器交俾阿林嚟去捉嗰隻嘢。屌真心屌有搞錯，跟住事後發現，喂隻嘢人咁大喎，喂隻嘢人。其實我覺得應該係要俾 Yuppie 入去捉噶咯。係啊，係咯，因為佢哋去到嗰陣攞播網器嗰下已經知道隻老鼠起碼都係人咁大噶啦嘛，咁點解會叫夏目去攞播網器捉？係咪我覺得真係有啲癲，但係夏目係可以若無其事咁立起個播網器就行入去嘅，咁就係真係好鬼堅抽啊！我覺得係，咁而且亦都係佢都係好努力咁去做嘅工作嘅，咁同埋我覺得係佢嗰一集都有樣嘢就係佢同啲平民打成一片咯，嗰樣嘢就係佢係同嗰啲街坊係好 friend 噶嘛，即係啲街雖然有少少唔鋸啦，即係成日啲人話成日都話係阿庫或者防衛隊去搞掂隻怪獸，明明我哋 skip 都出咗唔少力噶嘛，咁但係嗰度係咁，但係佢依然都係同啲街坊好 friend 咁樣嘅，咁呢個咁所以佢都係咁樣咯。咁跟住佢其中當然佢最亮眼嗰集當然就係講佢以前嗰個老師個集數啦。咁就係呢個石神定石上啊，佢個老師。我覺得唔應該放喺禮拜六朝頭早9點半播嘅咯，嗰集。咁佢係叫佢呢個第9集啊，再見要諗啊。咁就係根原穗三，你做咩將一個夜晚劇集嘅劇本寫咗喺朝早？咁佢係因為嗰集就係講阿林咧，就遇翻佢個學生時代嘅時候一個恩師啊。咁啊呢個我記得叫石神啊。咁佢就係、但好似唔係直接係佢老師嚟嘅。咁但係就喺圖書館裏面見到佢，咁然後兩個就因為怪獸嗰啲研究嘅關係咧，咁兩個志趣相投咧。咁所以就兩個就慢慢關係變得親密起嚟啦，咁亦都經常喺圖書館碰面，咁就去交流心得咁樣。咁呢個亦都係阿林嘅一個初戀嚟嘅，即係佢好敬仰呢個老師，咁然後慢慢衍生出一個戀愛嘅情感咁樣。咁亦都係因為對呢個老師嘅呢個嘅感情咧，先令到佢去想去投身去 Skip 嗰度工作嘅。咁亦都因為咁樣先會有 Yuppie 嘅出現咁樣嘅。咁本身係呢樣嘢就一路都呢個老師嘅身影對佢嚟講一路都非常重要啦。但係去到佢再重遇翻阿老師嘅時候咧，最後就發覺原來老師已經同佢想像中嗰個形象係
係出現咗出入嘅。咁就係佢去到佢哋喺度調查，因為嗰陣有兩隻怪獸啦，就係呢個利朗嘎同埋呢透明怪獸利朗嘎同埋呢個地底怪獸。佢調查佢調查利朗嘎先嘅，我記得好似係咪咧？因為佢嗰陣時話利朗嘎出現，咁然後就用嗰啲作戰就話唔係擊退咗嘅，即係趕走咗佢咯。其實係打死咗隻利朗嘎嘅，即係大家以為係啦，但係其實佢只不過入咗假死狀態。咁但係個老師就嗰一下就話：哇！今次你個作戰好勁啊！我哋可以攞到個咁完整嘅一隻怪獸嘅標本咧，咁會對我哋嚟緊嘅怪獸嘅嗰個研究咧就會好大進步㗎啦。咁樣，咁本身淨係咁樣嘅啫。咁但係之後阿石堂就話喺防衛隊嗰邊就收到報告就話，有人將啲怪獸嘅標本用高價賣咗出去海外。咁然後咧，防衛隊已經查到個嫌疑係邊個，咁然後就係呢個石神。揾翻山神五啊！唔好意思，係山神亞馬加比山，只不過石咁就話有嫌疑嘅就係呢個山神咁樣。咁阿林你同佢係好 friend 嘅，咁所以你就去同佢，即係你去戳佢啦，埋佢身做個臥底，戳一戳佢啦咁樣。咁埋到佢身之後就發現其實都唔係，佢都仲係以前，即係唔係應該話聽落去佢講嘅嘢仲係以前嗰個充滿熱情嗰個老師係啦。咁但係到最後阿林就決定，即係望落去係好似冇乜同以前冇乜分別咁樣啦。咁然後就但係最後因為阿林自己都唔信佢係做一啲黑市去賣走啲怪獸咁樣，即係偷走啲標本去賣走佢咁樣。咁但係佢因為唔想信，所以佢先至要去確認呢個事實，即係呢件事係咪真咁樣。咁結果佢就戳佢啦，咁就話：老師你而家係咪做緊一啲好重要嘅研究啊？即係我有啲咩幫到你啊？你同我講啊，我都係 skip 嚟噶嘛，我可以幫到你做啲嘢噶喎，咁樣。咁然後即係暗示如果你要偷標本嘅話，我幫你偷啦咁樣。因為而家星原市係最多怪獸出現嘅地方啊嘛。咁星原市嘅 skip 分佈，即係我哋分佈就最容易攞到啲標本㗎啦。咁樣我幫你啦，咁樣即係暗示咁樣。咁然後就上咗當啦，呢個山神。咁就真係叫阿林幫佢偷標本。咁然後就加埋阿石堂，佢哋就整咗個陷阱，就捉佢現場逮捕佢啦咁樣。咁所以就最後發覺原來佢真係牽涉咗呢啲事啊！咁又山神又話唔係，因為你哋唔聽我講啊！即係你哋明我哋只要去利用怪獸嘅力量去，我哋係可以利用到怪獸嘅力量去令到我哋嘅生活，令到我哋嗰啲科技變得更加理想，更加生活，令我哋嘅生活更加好啊！你諗下，如果用利朗嘎嘅能力去發電，我哋成個城市會爭幾遠咁樣，但係冇人聽過呢啲講法，所以我要做俾你哋睇咁樣，咁所以佢先至走上呢條咁嘅歧路嘅咁但係最後佢個出發點其實我覺得幾好，呢個係唔係因為呢一集咧其實幾有探討意思嘅，除咗嗰個呢個學生妹同呢個老師同自己嘅青春道別咯。唔係因為除咗呢樣之外咧，其實阿山神佢講嗰樣嘢咧，其實我覺得係可以喺超人其他作品入邊，可能即係改一改個劇情啊，或者乜嘢，佢再探討。因為佢講緊嘅就係我哋利用到怪獸嘅能力，我哋嘅將來就可以變得更加好。我咁做係為咗我個仔，即係我啲後代，即係我個仔或者我孫，我為咗佢哋嘅未來，我先至做咁多怪獸嘅研究。但係你哋冇人肯投資俾我，所以我咪攞你哋啲怪獸標本去賣，去整資金咯。研究怪獸要資金噶嘛。我做緊嘅嘢係為咗未來着想。點解你哋個個要阻止我？你哋個個淨係識得講而家，點解你哋冇人諗將來㗎？咁樣係啦。咁呢個我覺得其實係有得可以探討落去嘅。佢個出發點係唔差㗎喎。佢講緊未來套翻現實啦，又話能源問題啊，又話環保問題啊，跟住之後呢樣嗰樣，或者係人口增加，跟住之後令到物資不足啊咁樣。咁佢講緊嘅嘢其實係的，而且確係要諗嘅喎。咁然後佢就話用怪獸嗱，利朗嘎可以發電，你唔好話利朗嘎可以發電，利朗嘎嘅部位啊係有發電嘅能力，因為你睇翻 set 嗰陣時都係噶嘛。阿 Windom 嗰個發電機唔夠勁，跟住就啟動唔到個 Windom，跟住最後就塞咗利朗嘎隻角入去，咁就令到個引擎可以喐到咁樣噶嘛。咁跟住之後，又或者佢話第5集嗰隻鯨魚，因為嗰隻鯨魚係不停噴鹽噴到淡水變鹹水啊嘛。
咁你就話喂，咁嗰條鯨魚係可以自己生產鹽出嚟嘅喎。你有呢隻怪獸嘅話，咁喂，你可以自己生產鹽喎，你唔使一定要去咩海水產鹽啊嗰啲咁樣喎。即係又或者你岩鹽又唔使刮岩鹽咁樣，你可以攞隻怪獸咁樣產鹽咁樣又得咁樣。咁佢講緊嘅嘢係的，而且確係對於一啲全球性嘅危機嚟講係一個好重要嘅範疇嚟嘅。但係佢唔啱嘅地方就係在於你犧牲而家嘅人，跟住之後你去建立將來咯。佢又有少少位，我又覺得你反駁唔到佢嘅就係點解冇人諗第日嘅事，個個淨係掛住而家有人死，即係而家有怪獸出現，咁就好多人死。但係冇人去諗，咁第日咧？第日你唔去解決呢啲問題，你唔嘗試下利用怪獸嘅力量，你第日都係有好多人死嘅喎，咁樣。佢有提出呢個觀點嘅，咁但係你冇理由放唔理啲怪獸，或者係因為去利用啲怪獸，所以選擇就會搞出好多人命危機或者係人命傷亡咁樣。咁你呢個問題唔可以放置噶嘛？咁但係你淨係話你第日你唔理而家，咁結果你唔理而家嘅後果，咪第日都係會出問題咯，大差咯，都係出問題噶嘛。係啊，咁就佢個主張咧，其實係幾好噶，我覺得係有一針噶。咁但係阿林佢哋攞個位都唔係話有錯或者有啲咩，即係阿林佢哋攞個位都好噶，即係佢哋話佢係話你係手段出咗問題噶嘛。你手段出咗問題，同埋你唔應該放棄而家嘅人嘅生命噶嘛。即係阿林佢哋講嘅係呢樣啊嘛。你放棄而家嘅人嘅生命係冇用噶嘛。係啊，等於你認為唔應該為咗而家放棄未來，咁同樣地都唔應該為咗未來放棄而家嗰啲人噶嘛。如果咩都話為咗未來有啲少少犧牲在所不惜，呢個少少犧牲係會無限咁延伸噶嘛。你少少犧牲會無限咁放大噶嘛，會越嚟越你就會越嚟你總會越嚟越犧牲得越嚟越多嘢。咁到時係咪任何事都可以咁樣講就算數就可以先咁樣咁？即係佢哋斟酌係呢樣嘢咯。咁所以係 OK 嘅，得同埋可以。即係關於話佢應唔應該利用怪獸嘅力量呢樣嘢，我覺得其實係可以繼續之後再發展落去咯。咁但係山神最後而家就俾人捉咗啦。咁最後就同埋呢集嘅重點唔係呢度啊嘛。係呢集嘅重點係阿林點樣同自己嘅青春道別。係啊，最後就教授就話啦咩啊？我借你過橋嘅啫。咩我哋過去嗰啲咩時光，我一早唔記得晒啦咁樣。咁但係講完呢句嘢，最後咧，阿教授係拗咗塊面。咁又阿林因為過往同佢圖書館嗰啲嘅相處入面咧，逢親阿教授講嘢唔老實咧，佢就會拗面。呢個時光對於喺教授個內心入面係佔有咗個位置嘅咯。咁但係嗰陣嘅教授係已經結咗婚有老婆啦，咁樣咁。有埋仔添啊！係啦，有埋仔添，生埋啊！所以啊，跟完瑞三先生，點解你又係9點寫個咁樣嘅故仔？朝頭早9點半嘅時候寫個咁嘅故仔，係啦，你真係 OK 咩？當然其實係即係你用訣別青春呢樣嘢去解釋，我又覺得 OK 嘅。咁但係就算用訣別青春嚟講，好似兒童翻講去到用寫訣別青春呢啲位，又好似真係好似深得，好似係咪會有啲深得滯咁樣咧？咁但係即係我哋大人嘅觀看體驗上，我就覺得呢集係寫得好嘅，係啦。咁啊，直到最後阿林佢其實一路係含住拋眼淚，好想喊啦。咁但係阿 Yupi 就出嚟話：阿林你唔好喊啦，你咁樣我都唔開心㗎咁樣。咁但係嗰個意思就係起碼都仲有 Yupi 呢一個過去老師有關嘅一樣嘢去仲喺呢度咁樣，咁所以 Yupi 除咗係同老師叫做有啲關係之外，亦都係佢繼續前行，繼續向，即係唔係純粹係因為老師，亦都係佢繼續向 Skip 向一個佢真正想做嘅嘢前行嘅一個證明。咁由 Yupi 同佢講：你唔好咁樣啦，你要繼續努力㗎咁樣。咁所以夏目最後亦都堅強起嚟，咁都忍住咗個眼淚，咁就同阿 Yupi 一齊翻去呢個 Skip 嗰度啦。咁樣咁佢叫做 Skip 而家係佢嘅一個新嘅屋企咯，已經係即係以前對佢嚟講，教授山神教授嗰個地方先至對佢嚟講係有歸屬感，但係而家已經唔同咗啦。即係佢同山神教授嘅，即係喺佢同教授相處嘅嗰段時間，佢學到嘅嘢就令到佢整咗 Yupi。咁然後同 Yupi 一齊，而家就已經係佢新嘅
有歸屬感嘅地方咯，就變咗做。係。咁所以就係叫做訣別咗呢個過去，然後就接受而家新嘅現在咁樣咯。仲有夏目，仲有就係佢同佢個 friend 嗰集啦，即係見翻佢嗰個社畜朋友嗰集啦。社畜朋友嗰集都好後噶啦。係呢個實現夢想之島21集，今日見到嗰個社畜朋友結束sorry，實現夢想之鳥係佢個 friend 係就係社畜啦，咁然後就仲要又做到殘債咁樣啦，咁但係就見到跟住再見翻夏目嘅就好羨慕夏目咁樣啦，咁然後就跟住亦都遇到呢個超時空大決戰裡面嘅嗰粒波波啦，咁佢就開始許願啊。跟住就因為嗰粒波之下就產生咗一隻小型嘅怪獸咁樣，然後同呢隻小型嘅怪獸相處之下，亦都開始啲嘢好似開始順利咗啦咁樣。但係嗰隻嘢越嚟越大隻，咁啊亦都俾人揭發咗啦咁樣。最後忍唔住就同夏目講：點解你就可以順風順水，你又可以你又靚女，又多人又受歡迎，又多人中意你工作又咁順利，而我就要面對呢啲嘢咁樣。跟住最後就佢就發爛渣咁啊，搞到影響埋嗰粒紅色波波咁然後就變成咗呢個超時空大決戰裡面嘅嗰隻合體怪獸出嚟啦咁。King of Monster 係啊，King of Monster 咁樣。咁但係呢一集咧寫嗰個 friend 嘅，咁但係實際上大家睇完之前夏目嘅嗰啲相關嘅一啲嘢之後咧，你又忍唔住喂大佬，夏目都唔係好過嘅啫，你唔好睇表面啊大佬。當然佢當下當然係唔會諗咁多嘢啦，咁就最後就佢咁只能夠就爆炸咗咁樣啦。咁喺夏目嘅引導之後，最後都令到佢個 friend 都同嗰粒波波決別咗咁樣咯。咁夏目佢主要劇情嘅集數就係呢兩集咯。OK 嘅，但係我自己係覺得我覺得係老師嗰集係比較深刻啲嘅。咪老師嗰集太勁啦，老師嗰集太勁啦，個內容真係。唔係KOM 嗰集其實都寫得好嘅，咁但係因為 KOM 嗰集阿林真係唔係個重點啊嘛，重點係佢個 friend 啊嘛。係啊，即係佢係一個被佢個 friend 仰慕嘅對象啫嘛，主佢個作用就係咁樣咯。咁所以就唔算太多嘢咯。但係佢仲有就係你要再講嘅就已經係劇場版裡面佢俾植物上身嗰度。嗰個其中另一個好深刻嘅位就係嗰個咁就係咁啦。咁因為阿林係我覺得其實可以俾多一集單元回去嘅，但係就佢得2集單元回咯。今次其他部分就比較，因為佢都係偏向好輔助型嘅角色咧，就冇乜話好多即係平時其他單元回入邊都唔係話有好多位會好focus 落去佢度嘅，但係你又覺得有佢喺度個環境係會柔和好多嘅，即係會舒服好多嘅，叫做咁樣。同埋因為可能一開波第4集開始咧，就已經打咗個形象俾佢，就係佢係好親民嘅，即係因為本身佢哋都係平民組織啦，咁然後佢亦都會同啲街坊打成一片咧，就令到嗰種阿 Q 個世界觀入面嗰種人情味，其實係喺阿林身上出現個咯。咁但係佢個人嗰個特質係咁樣啦。咁但係佢嘅單元回全部都同你講，佢啲 friend 全部都係癲嘅，全部都好大喎。點解佢啲 friend 咁黑暗嘅？點解啲 friend 一係就好激進，一係就好癲咁樣咯。咁咪啲識。唔係就係佢一個咁親民、咁有包容力嘅人先忍受到呢啲咁嘅人咯。咪都係㗎。咁你睇翻教授嗰集咧，其實佢中間嗰啲回想畫面咧，佢有一段係講佢同教授識之前嘅。咁佢話佢高中生嗰陣時就已經日日走去大學圖書館嗰度去睇書㗎嘛。咁然後佢啲 friend 咧趁佢行開咗就話佢，佢真係好奇怪嘅，有乜理由做高中生會係咁喺度睇，自己走去大學嗰度睇書㗎咁樣。即係其實佢啲 friend 都即係當然係 friend 嚟嘅，你好明顯睇到佢哋嗰啲説話係朋友，即係真係 friend 嘅。咁但係真係 friend 嘅同時間，佢哋都覺得，點解我諗
平時放學唔去玩嘅？即係佢哋會奇怪呢樣嘢，點解會走去讀書唔會走去玩嘅咧？咁樣嘅，佢哋會奇怪呢樣嘢嘅嘛。咁所以你證明阿林都個人都係怪怪地，有啲怪怪地，係啦。唔係咁當然你話佢好中意學習，咁都冇問題嘅，係啊。係。唔係同埋佢同 Yupi 係幾正嘅，我覺得。係啊。Yupi 係啊，呢個佢哋啲交流好似，所以其實佢唔係一個好焦點放喺佢度嘅角色嚟嘅，但係氣氛上面或者話嗰個點解成套嘢嗰個氛圍上面有佢，其實你又覺得成件事好舒服好多咁樣咯。咁我哋好再跟住就講下所長啦，就係呢個半博智啊，西慶一郎。阿爸咧，就爆龍紅啦，係啊，咁樣，咁佢就係所長咯，同埋佢本身都係研究學者嚟嘅，即係或者應該話佢係跟嗰啲研究學者讀到好高級咁，然後就加入咗 Skip 咁樣去幫手做研究怪獸嗰啲咁樣。咁佢主要俾佢嘅集數就譬如話鯨魚嗰集啦，就係見翻佢個恩師啦。個恩師就係同佢講就係講翻佢過去嗰一件事，就係話咩就係以前成日話咩嗰個，即係佢哋研究緊嗰隻怪獸喺嗰個湖嗰度出咗啲問題，咁所以就封鎖，咁封鎖咗好耐，咁啲平民都開始有啲不滿啦，咁所以就開始政府就打算，喂，又冇乜特別嘢，不如解封算啦咁樣。咁跟住然後開始就話阿 Skip 啦，同埋嗰個所長嘅恩師咧，就開始研究件事，研究個湖嗰啲嘢。咁一路就覺得，喂，冇理由個湖裝唔到咁大隻怪物嘅喎，佢係咪真係有怪物啊？定係其實冇事，佢哋嚇自己人咁樣。咁但係嗰個教授就提翻起所長一件事，就係你記唔記得呢嚿個化石啊？即係你以前咧，我記得話咩？以前話你攞過俾我睇，咁我一路同你講話呢嚿唔係化石嚟㗎。咁但係你堅持同我講話呢個唔符合我哋以前認知嘅嗰啲生物嘅嘢嚟嘅，所以呢嚿應該唔係化石嚟㗎。咁但係嗰陣個所長就堅持啊，喂，可能有啲嘢係超出咗我哋而家嘅認知嘅咧。咁最後就發現咗原來嗰嚿係真係化石嚟嘅，嗰個係古生物化石嚟嘅。咁就提醒咗教授就話我哋要唔可以俾我哋嘅知識去限制咗我哋嘅想像力咁樣。咁所以所長都係一個。雖然而家睇唔出啦，咁但係佢都曾經係一個好血氣方剛、好有想像力嘅一個人嚟嘅咁樣。咁同埋佢另一個作用就係去俾阿執本晒嘢隻狗。冇錯，係唔係每作怪迷就話所長其實以前就曾經有養過柴犬嘅咁樣。咁佢就特登喺佢個辦公室嗰度就擺咗佢張相喺度，咁就要嚟俾阿執本晒嘢隻狗咁樣，係啊。跟住另一個就係佢另一集就係佢講佢同佢個女嗰集咯，嗰集都 OK 嘅，就係都係其中一個鹹超常有嘅呢個父女會咁樣啦，就係個女咧就想做啲 KOL 咁樣，想做網紅嗰啲嘢咁樣啦，咁就所以去電視台嗰度做啲實習咁樣。咁但係就話一路同佢老豆個關係就唔算話非常好咁樣嘅。咁因為話佢就覺得而家嘅工作上面咧，佢唔係好明老豆要做啲咩啦。咁因為老豆又可能又冇特別同佢講咁多啦。咁然後佢又覺得 Skip 呢啲唔起眼嘅工作，咁所以呢樣嘢令到佢個女對個老豆好似都冇話特別好敬仰或者話特別中意咁樣啦。咁但係就去到特異種嘅歌美斯突然間走出嚟，咁啊搞到歌美斯 SP 歌美斯 SP 係咁就嗰次因為咁啱就喺正個女實習嘅嗰個地方度出現，阿女就好近距離咁睇到老豆嘅工作咁樣，咁先至令佢發現到即係唔係要所有人都要睇到，所有人都要捧你上天咁先至係一個好嘅工作。咁其實有好多人其實默默咁喺背後付出係我哋唔知嘅咁樣。咁而我爸爸就係做緊呢啲咁不求回報嘅工作咁樣。咁呢樣嘢令到佢對佢爸爸有啲改觀咁樣咯。呢度都係我覺得呢集都係貫徹翻阿 Aku 嗰個好 soft 嘅嗰
嗰個氛圍。因為一般嚟講，通常都係會夾硬作一個高光時刻，俾阿所長去好型咁贏一次咁樣嘅。咁但係呢一度咧都冇話特登俾阿所長好型，係其實好 soft 咁去講翻俾你聽。其實阿所長就係好努力咁做好自己。佢就其實呢一度嘅所長都係平時嗰個所長嚟啫嘛。但係呢個平時嘅表現就係令到阿女理解到，唔係我爸爸平時做緊呢一啲工作就係咁樣㗎啦。佢就係唔會有人去歌頌佢，亦都唔會有人注視到佢。但係佢係一個佢係呢份好係應該要被看見嘅一份工作咁樣咯。咁呢樣嘢我覺得係呢種平實同埋呢種 soft 咧，我覺得係好貫徹到阿酷嘅風格咁樣。係咁啊，所長就係咁樣。所長係叫做爸爸咯。好爸爸咯，所長，因為阿 Yuma 係新人嚟噶嘛，而且仲係啱啱大學畢業出嚟嘅新人咁樣咧，即係阿 Yuma 係對於 Yuma 個角色嚟講，佢就係一個教佢點樣處事嘅人咯。再加埋本身你現實上都係，因為阿 Yuma 同阿石堂兩個都係新人演員嚟嘅，咁結果就係叫咗個特攝經驗者過嚟帶佢兩個咁樣咯。係啊，同埋我好中意哥斯拉 SP 嗰集。哥美斯 SP 嗰時哥美斯 SP 擺明係哥斯拉 SP 啦嗰集，哥美斯 SP。嗰隻都唔係哥美斯嚟，仲要係結晶體，仲要都係結晶體，仲要都係結晶體，係咪巧合啊？我不這麼形容。咪叫藍色結晶啊嘛，最後。係啊，即係。你唔好以為轉咗顏色，我就唔知你講緊影射緊啲乜嘢啊？係咁樣咯。咁同埋阿所長有啲位係跟唔上時代嘅大叔咯，你見到佢係。咩？即係食錢怪嗰。食錢怪嗰集咧。佢完全理解唔到咩叫電子貨幣，佢完全係啊，完全理解唔到。但係總之就好理解。唔係佢係理解唔到乜嘢 super chat 啊嘛，即係啲人話咩係咁掉 super chat 俾阿食錢怪咁樣，咁跟住之後到阿 Aku 同阿食錢怪打緊嗰時，咁佢哋將嗰個咩學習程式啊定乜嘢嗰個，即係總之將嗰個程式教佢嘔翻啲錢出嚟啊嘛，係教佢嘔翻啲錢出嚟，咁跟住就 Aku 係將嗰個程式抌咗入個盾度，跟住之後再飛個盾過去噶嘛，咁跟住之後佢見到個盾好似個錢咁樣飛咗過去，跟住就話哦呢個就係嗰啲所謂嘅 super chat 係嘛？唔係啊，即係嗰啲跟唔上時代嘅大叔咯，呢個又寫得幾好笑嘅嗰啲位。係啊，同埋我記得係咪佢有講嗰啲典故，跟住係佢哋聽唔明咁樣好似。係啊，所以就喂，而家冇人會講會咁樣去比喻嘅喂，阿所長咁樣係啊，即係佢都有少少 out地咁樣。咁但係我覺得一個好平實嘅大叔，同埋一個好正常、好帶新人嘅所長咁樣咯，就係咁。咁就唔係話好特別、好突出嘅，咁但係都係一個幾，即係呢個喺 Aku 呢個溫柔嘅氛圍入面，我覺得係一個唔可以缺少嘅一個角色。嗯，係。再下一個啦，跟住就講我哋嘅另一個英雄係嘛，係 Yupi 啊，因為係廣瀨裕也配音，就係冇 Access Flash，但係有入到電子世界。係佢有入電子世界。咦？你入咗電子世界喎？係啊，仲有嗰條熟悉嘅隧道，係啊，所以大家裕太配音啦，裕太配音啦，係啊，咁啊 Yupi 係同埋我一個設計好得意嘅 Yupi 咧，其實係兩個部分組成嘅，就係 U 同阿 P 係啊。即係個頭就係阿 U，跟住個身就係阿 P，咁就有時候需要偵察嘅時候就可以分離阿 U 出去咧，咁就好似無人機咁樣去做高空偵察咁樣。跟住阿 P 就喺地面嗰度做呢啲睇勞動工作咁樣。咁我覺得呢個阿 P 可以高速移動，好勁啊，可以變形啊嘛。阿 P 小老寶式嘅變形啊嘛，跪喺度。同埋嗰個明明個設定係民間研發出嚟嘅 AI 機械人，但係我想講咧，佢咪有個盾牌，個盾牌好擋得嘅喎，個盾牌好似好擋得嘅喎，我記得佢仲有好多好神奇嘅作戰都係用 Yupi 去做。你唔好問點解一架無人飛機可以飛到40米高去餵隻怪獸食藥啦咁樣，或者咩仲有咩？佢係當所有人都唔知道嘅時候，佢係第一個爭少少偵測到蘇伊德存在嘅角色嚟嘅，即係嗰個。但係你諗下，整佢出嚟嗰個係阿林喎，點解可以整到一架咁嘅嘢？可以高性能到咁係啊？點解可以咁勁嘅？
跟住仲有就係跟住平時除咗斟茶遞水入面前線工作又佢又做到啦，零距離面對怪獸嘅嘢又係佢做啦，即係到底點解 Skip 可以開發到一個咁樣嘅機械人出嚟嘅？而且呢架嘢係唔係最令我震驚嘅係咩啊？就係去到啲 SP 集數嘅時候，我先發覺原來 UP 係量產型嚟，好乸誇張喎！仲要唔同型號嘅 UP 係有唔同個性嘅喎。突然間對 Skip 呢個組織係感覺係重新要重新評價咯。突然間發覺由呢個咩窮酸 NGO 變咗喂，點解可以研發到係咁嘅嘢出嚟？唔好問。係啊，咁就係同埋個樣真係好得意咯。然後仲有就係好多緊要關頭都有佢份嘅，即係特別係呢個 Aku 嘅同鄉需要同優馬去溝通嘅時候，又係經佢啦。唔好問點解電子戰都關佢事咧，我就唔問我啦，點解嗰次電子貨幣要 send 啊 UP 入去電子世界？咁佢係 AI 嚟㗎嘛？係佢係 AI，咁然後嗰條跟住仲有就係 send 佢入去嘅時候見到條隧道啦，跟住有嗰條熟悉嘅隧道啦，所以佢嗰個匿入電子世界呢個係走入電子世界呢個好識玩緊啊！咁佢最後仲有後半佢俾阿 Aku 個同伴上身咯。嗰個突然間成把聲唔同咗啊！個眼熄咗燈咁樣，第二次俾人上身嘅時候，我好似呢種感覺好似唔係第一次嘅咯，咁樣跟住照俾人上身咁樣咯，咁啊係幾可愛，我覺得好可愛嘅呢隻，好可愛。咪同埋佢分阿 U 同阿 P 分咗體之後咧，阿 P 嗰邊會有條脷伸咗出嚟，因為佢塊嗰個又勁得意。佢個 body 係隻狗狗咁樣，咁有個狗狗塊面會伸條脷出嚟，咁就會繼續喐。咁係我覺得個成個設計係好可愛嘅，即係所以係一個不可多得嘅吉祥物，係啊，咁亦都因為有呢個裕太配音嘅關係，所以大家亦都會好記得佢咁樣啦，咁好啊，跟住再下一個啦，就係呢個蘇伊德啊，佐藤乾利子飾演嘅蘇伊德，因為睇到如月車站嘅關係，我就聯想到好多唔應該聯想到嘅一啲嘢咁樣啦，就譬如就係。呢個如月車站嘅真相就係因為佢哋經過呢個佢哋個行星嗰條隧道啊，啲人類係經過一條隧道走咗入如月車站係咪？係啊。唔係我係睇完 Aku， 跟住之後去入戲院睇如月車站第2集，跟住之後我先發現，咦係喎蘇伊德嚟嘅喎嗰個。係啊，咁樣。咁蘇伊德就係同阿 Aku 係同一個星球嘅人嚟嘅，咁就。呢度都穿大橋啦，總之就係話 Aku 佢哋係另一個星系裏面嘅一啲嘅居住民嚟嘅，咁然後就話佢哋嗰個類似太陽嘅嘅行星就將要瀕臨毀滅啦，咁你之後行星毀滅咁就會爆炸噶嘛，咁一爆炸咁佢哋居住個星球都會受牽連，咁就會滅亡啦。咁啊為咗去阻止呢件事咧，咁佢哋個星球嘅人就喺度研究緊有啲咩方法阻止自己星球嘅滅亡嘅。蘇伊德嗰邊咧就係一個你要當係激進派咁樣咯，咁佢哋就提出咗個方法就係。我哋用一個空間隧道，喺呢個行星爆炸嘅時候咧，咁就將嗰個行星嘅熱能咧嘅能量咧，全部經過空間隧道傳送晒去另一個星系嗰度。咁跟住咧嗰個設計都要短時間要完成，咁樣等等嘅關係啦。咁所以咧喺偶然之下咧，咁你就發覺原來嗰個空間隧道嘅個終點咧就係地球，就係阿優馬佢哋個地球。咁當然咁你將所有嘅能量轉移晒過去地球，咁地球食晒，咁地球梗係會收皮啦。咁但係蘇伊德佢哋嗰邊嘅勢力就係話冇啊，為咗我哋星球嘅存亡，冇辦法㗎啦，我哋焗住都要咁樣做啊。咁但係咧然後Aku 佢哋嗰邊咧就比較就溫和派啦，就話喂，咪住先，行星爆炸都唔係一時三刻嘅事嚟㗎啦，我哋仲有時間嘅，我哋仲有辦法拆得掂呢件事㗎，我哋會揾其他辦法，你俾啲時間我哋咁樣。咁但係咧蘇伊德佢哋嗰班就係話我哋都唔知你哋係咪真係會揾到辦法，我哋點可以冇呢個風險咧？因為我哋嘅星球會滅亡嘅大佬咁樣。蘇伊德佢哋嗰邊咧就帶住呢個空間隧道嘅裝置咧，就想喺set 去地球嗰邊，咁然後就想將啲能量傳送晒過去啦。咁由 Aku 咧就係或者叫而家開埋名咧就叫阿路迪翁啊，就係溫和派嗰邊派嚟地球嘅使者，就去阻止阿蘇伊德佢哋咁樣做嘅。咁最終就成功阻止咗個出口嘅開啟。
咁就將蘇伊德派嚟嘅呢個單角怪咧就擊退埋咁樣。咁但係路迪翁咧同時受咗重傷，咁啊蘇伊德亦都因為任務嘅失敗，咁就去同埋嗰個裝置俾阿庫收埋咗，咁所以佢就潛伏咗喺地球去等待時機咁樣啦。咁然後路迪翁亦都因為呢次嘅戰鬥咧受咗重傷咧，咁然後佢就潛伏咗落去呢個，咁就當時偶然遇見到嘅呢個優馬身上，咁然後就亦都透過優馬嘅想像力咧，咁就去將利用咗優馬以前細個設計嘅嗰個英雄嘅形象咧，咁就去修復翻自己，咁就變咗，所以就變咗做而家回到多羅馬 Arc 嘅呢個形象啦咁樣。咁但係因為嗰個出口係暫時俾路迪翁塞住咗啫，咁但係個能量一路積聚咗一個通道裡面噶嘛，咁其實最後總會谷爆泄出嚟噶嘛，咁所以故事嘅中間就係開始要面對呢個危機啊，就係譬如路迪翁要呢度講埋咗阿庫就係呢個敵原聖人配音嘅咁樣。咁阿庫或者路迪翁咧，咁就去同優馬去坦白晒所有嘅事啦。咁由蘇伊德亦都開始現身，咁就想搶呢個通道嘅呢個裝置咁樣啦。咁就最後就因為蘇伊德就話：喂，路迪翁佢冇同你坦白，佢冇同你坦白呢啲事，佢點解要隱瞞呢啲嘢？佢想唔經唔覺咁拉你落水，拉你哋落水啊！你唔係仲相信佢係嘛？咁樣同埋你知道你哋無論做乜嘢都係解決唔到呢件事喎。呢啲能量點都會湧過嚟，你呢邊你哋係注定會滅亡嘅喎。咁樣跟住佢特登講呢啲説話嚟去令到優馬個意志動搖啊！咁亦都動搖之下咧，佢就冇辦法去變身咁樣。咁啊，當然最後亦都係優馬都願意相信阿庫，咁阿庫亦都話就係喺咁多年同你嘅相處之下，我對呢個星球亦都產生咗感情，我亦都好希望守護你個星球，但係我真係諗唔到辦法，所以我先唔敢同優馬你哋去講呢個真相出嚟咁樣。咁啊，最終優馬亦都接受咗阿庫呢啲講法咁樣，就最後今次就靠阿庫去發揮個想像力啦，咁就將呢個空間隧道嘅裝置轉化為呢個 Crypt， 咁就變成咗銀河裝甲咁樣，咁就變咗個 Final Form 嘅裝甲咁樣，暫時緩解咗嗰個問題咁樣。成個中段呢個大事件嘅個故事咧，我都覺得都係寫得好正嘅，即係譬如阿庫點樣去喺鏡世界裡面點樣用一個塗鴉繪本嘅方式，嗰啲影像去解釋翻嗰個佢哋自己嗰邊星球嘅故事啦。跟住蘇伊德點樣好陰險咁用好多方法去打擊優馬啦，同埋有好多好 meme 級嘅一啲外星人攻擊人類嘅畫面咧，即係譬如佢點樣喺個戲院個熒幕度走出嚟，同埋我好中意佢嗰個隻手伸出嚟嗰個姿勢咧，真係好鬼溝喎一件事，好笑，我想講嗰度係。好有喜感。唔係，但係佢俾到個感覺係好詭異嗰種感覺出嚟嘅。係啊，即係阿蘇爾德個演員係好演到嗰種外星人嘅詭異嘅感覺㗎，但係佢同時間亦都有喜感嗰個畫面。係啊，咪超和二期咯，超和二期嗰種其實其實係有啲恐怖嘅，但係同時又有少少分離感覺嘅嗰個氛圍係超和二期嗰種感覺嚟嘅。佢成個造型啦，成個演出都係好吸引嘅。蘇爾德最尾嗰兩集啦，佢對優馬嗰個精神打擊又係做得好出色啦！我淨係覺得哇，大佬你真係完全觸及人哋底線，真係做足功，即係嗰種係佢真係做足功課，知道晒優馬啲弱點係咩咧，就專針對佢精神去攻擊咁樣，咁都係好勁嘅咁樣。同埋佢咩咯？唔係我真係好中意咧，最後一集嗰個夢入邊嗰個空間咧，你喺阿庫講嘢嗰陣時都知道啦，因為阿庫係話優馬你嘅想像力救咗我，你嘅想像力令到我同你變成咗阿庫去對抗啲怪獸咁樣啦。其實呢個都有提到，就係阿庫佢哋嗰個銀河嘅嗰一個唔同種族嘅人都係缺乏想像力嘅種族嚟嘅咯。係。咁然後因為佢哋缺乏想像力咧，所以蘇伊德喺最後導出嚟嘅嗰個夢嘅世界咧係乜都冇噶嘛。係啊。係真係得個樣嘅啫嘛。係得個殼。咁跟住之後嗰度咧係好恐怖嘅，其實我覺得睇落去係。係啊，即係譬如優馬個阿爸咧，攞住個乜都冇嘅碗，跟住之後喺度食飯喎，喺度食夾餸咁樣，哇咩事啊？跟住之後又攞個空嘅豉油樽喺隻冇嘢嘅點上面滴豉油咧，哇勁！我覺得嗰度場戲係勁好咯，係寫得，即係佢一邊側面描寫咗蘇伊德佢哋唔夠想像力，
跟住同時間亦都寫咗一個呢一個個夢的而且確係可能係幼馬佢想要嘅嘢，因為佢阿爸阿媽冇死到啊嘛。但係同時間呢個係一個乜都冇嘅夢，係啊，你阿爸阿媽係冇死到，但係呢個夢係假嘅咯，係詭異嘅夢嚟嘅咯。即係佢用呢啲就已經表現咗出嚟咯，嗰一幕。但係最恐怖嘅係幼馬阿爸呢啲戲咧，劇本上面係冇。係啊，開司即場諗出嚟嘅。佢係話：哦，呢個世界假嘅，蘇伊德佢哋唔夠想像力嘅話，但係你又要表現到有生活感嘅話，咁其實我應該要咁樣揼下豉油啊，食下餸啊，咁樣先至夾到嗰場戲㗎嘛。咁然後阿開司即係阿哈庫個聲優，即係阿幼馬阿爸啦個演員，就即場就諗咗呢啲戲出嚟加落去咯。咁原來係 match 曬成段戲㗎咯，係即刻嗰個恐怖嘅感覺係出晒嚟㗎。佢加咗呢啲日常生活嘅動作入去之後，係嗰場戲係做得好好。跟住之後係再之後啦，咁然後佢又話，即係佢繼續精神攻擊阿油馬蘇伊德，咁然後佢重現翻 K Day 嗰陣時，跟住之後咧，佢特登啊油馬阿爸阿媽趴喺個地下度，特登鋪咗張墊喺嗰度咧，咁然後用一個你以為係講緊現實嘅手段去同你講，油馬，我哋趴喺嗰度係假㗎，咁樣，即係你覺得佢用一個好似穿崩嘅鏡頭咁樣，但係其實唔係，佢嗰個穿崩鏡頭係同你講，因為呢個係夢嘅世界嚟嘅，係假嘅。哇，嗰個位又係做得好好，我想講。同埋特登好好睇，就嗰個咩嗰個哇勁唔自然咁企翻起身嗰度真係好乸恐怖嘅，其實。跟住佢就話係啊，係假㗎，但係你呢啲係你最想發生嘅事嘛，你咪接受咯咁樣。呢個蘇伊德呢樣嘢真係好，所以佢嗰個陰險嗰樣嘢都係做得好好嘅。咁但係咧，佢亦都好似蘇伊德自己所講，喂，因為我哋個文明太過先進啦，我哋下下都只係用理性去思考咧。我哋已經失去咗想像力，失去咗想像力咧，就變成咗下下都跟從理智去行動咧。我哋就冇辦法跳出個框框。但係如果我哋都有你哋呢一種想像力嘅話咧，我哋可能唔使走到呢一步咁樣。佢都有咁樣講。但係你見到佢哋嗰邊激進派嘅行為，你知道佢哋注定係唔會有呢種想像力嘅，因為佢哋成班即係賣高啊嘛，你成班只係想像你自己。呢個亦都係同翻前面好多嘅集數去做一個呼應㗎嘛。即係譬如阿優馬自己，好多係話佢個想像力係一種為他人設想嘅一種想像力。咁然後譬如阿黎明莊嘅時候，就係蘑菇星人希望去離開，希望可以翻去自己星球。咁又係成個村莊嘅人都為佢着想。俾阿石堂踢爆咗之後咧，因為話咩？如果你匿藏外星人嘅行蹤咧，其實係重罪嚟㗎嘛。咁所以阿蘑菇星人為咗村莊嘅人着想，所以佢就話呢班村民唔知情㗎，我呃咗佢哋係我呃咗佢哋咁多年，咁啊去希望咁樣去幫班村民脫罪。咁但係班村民亦都因為唔想石堂去對付阿蘑菇星人，佢亦都同阿石堂坦白，唔係，我哋一早就知道佢係外星人嚟㗎，咁樣都係一種互相設想嘅心嚟㗎嘛。去到呢個 Brazier 嗰個 crossover，Brazier 嗰世界嘅佢嗰邊 Skado 佢哋係用盡所有方法都唔俾暗黑將軍過去 Aku 佢哋嗰邊嘅世界㗎嘛，因為佢哋話我哋唔希望我哋呢一邊嘅災害波及到其他嘅人，都係一種為他人設想嘅心嚟。跟大蘇伊德佢哋咧，為咗我哋自己嘅存續，我話知你死。但係調翻轉就係因為佢哋呢一種淨係識得諗自己所謂嘅理性嘅思考咧，所以佢哋就冇辦法跳出框框去解決個問題咯。但係然後 Aku 因為優馬而開始佢自己都獲得咗想像力，所以先喺故事嘅中間先會有用銀河夾暫緩咗嗰個問題，嗰個先會有呢件事發生㗎嘛。咁亦都因為咁樣就係譬如魯迪翁嘅同鄉，都因為佢哋出於嗰種我哋都唔希望我哋自己呢個星球嘅蘇州市影響到其他唔關事嘅星球呢樣嘢，佢哋都因為有呢一種心，佢哋先開始突破到嗰個樽頸啊，去揾到另一啲方法去解決個問題啫。其實蘇伊德佢哋嗰個行為，即係其實佢哋都唔係惡意㗎，佢哋都唔係惡意，即係點講咧？站在魯迪翁佢哋成個故鄉嚟講，佢哋都唔係出於愛嘅，都係想拯救自己個星球嘅啫。但係嗰種純粹為自己所謂嗰種開山印號理性，只想着自己嘅理性咧，至少呢一套作品裏面，佢就認為呢一種只想着自己嘅理性，反而係會令到自己陷入死胡同咯。咁但係點樣突破呢一啲死胡同，就係你要有嗰種為他人設想嘅想像力咯。所以我覺得就係蘇伊德或者係佢最後佢背後嗰個 boss 叫咩名話？謝茲謝茲
仲唔記得佢叫中文名叫咩？我淨係記得佢謝茲。係啊，謝茲佢哋謝乜鬼嘢啦？謝茲佢哋嘅呢一派人點解最後會失敗，或者最後會被人制止，就係因為佢哋淨係諗住自己，冇去同時為他人設想咁樣。即係作為即係至少呢一套嘢裡面啦，佢想表達嗰個思想就係咁樣咯。咁就係亦都同小朋友講，就係呢種為他人設想嘅想像力係幾咁重要咁樣，係啦。咁樣啦，咁啊，所以蘇伊德我係好中意個演員，佢真係演出得好好嘅。嗰種有啲搞笑，但係有啲恐怖嘅氛圍，我覺得佢係做得好好嘅。跟住再睇埋《越野車站》之後，真係翻唔到轉頭，真係翻唔到轉頭。係咁樣。跟住到講埋路迪翁啦，或者阿庫啦，我覺得製作組係好做到嗰種人味出嚟嘅，即係前期都仲扮下嘢嘅，即係喺個鏡入面個倒影啊，即係就咁指下你，跟住就等你去俾個方向你去繼續調查啊咁樣嗰啲，仲想扮下佢好似好似超和嗰啲好神秘、好神聖嘅超人咁樣喎，後邊已經唔扮啦，即係譬如佢形象最崩壞嘅就應該係電子世界嗰集啦。係啊，已經冇晒任何神秘感可言。唔係，但係其實變咗身之後，有幾多 percent 係路迪安，有幾多 percent 係油馬，其實都冇乜點明確講到嘅。係又咁講。係，唔係？但係路迪翁加 Yuma 先係阿庫啊嘛。係啊。咁所以阿庫都係一個，所以阿庫嗰陣人味都係兩隻合。都係路迪安都有份。路迪安都有份上。都有份散出嚟嘅。係啊，所以佢依個阿庫俾你嘅感覺真係好鬼可愛嘅，成日喺度側個頭嗰啲咧，令到你覺得佢成個即係好唔嚴肅嘅，即係明明個樣係好型嘅，都幾靚仔咁樣嘅，咁但係就成日好多 get 嘢啊，好似好殘念咁樣啊，咁但係就因嗰啲好殘念嘅位嗰啲動作，即係譬如俾隻電擊老鼠撞到飛起咁樣嗰啲咧。或者話咩踩到隻腳喺度跳啊，扎跳嗰啲啊，呢啲動作令到你覺得阿庫成個超人好活潑嘅，咁然後嗰個氛圍亦都令到你令到你覺得呢個超人係會好親民，好和藹可親咁樣。當然佢可能都係特登做個差異，就係同 Brazer 嗰種真係好語言又唔通啊，跟住個嘢又好兇狠啊。成個山翻咁樣成件事啊，好似特登做個差異出嚟咁，係啊，咁所以做出嚟成個阿庫成個形象我都覺得幾中意嘅。有陣應該咁講嘅，因為二期嘅超人係咁樣噶嘛，超和二期阿香 Ace 太郎都係咁樣噶嘛，係啊，特別係太郎啦，即係太郎係最多搞笑演出噶嘛，係嗰啲成日打下就好得戚咁喺度叉腰嗰啲咯。阿庫都有做足，阿庫都有做足㗎，所以真係太郎嗰種 feel 嚟嘅。當然仲有唔少得嘅就係俾人釘上十字架嗰啲咯，係釘上十字架都不得不要還原嘅一幕嚟嘅咁樣。咁所以係嗰種，雖然佢係仿超和二期嘅，咁然後最後出到嚟個效果就係令到你覺得阿庫成個形象都好親民咯，而且亦都因為就係佢本身即係作路迪翁，即係雖然叫做係嗰個星球嘅勇者啦，咁但係你到實際出到嚟，你覺得佢嘅戰鬥力都係麻麻地嘅啫嘛，所以都係佢真係咁又唔係，佢話晒佢都未同右馬合體之前就已經一個人贏咗隻單角喎。哦，都係，所以其實阿庫係佢受傷之後功力冇完全恢復嘅形態嚟嘅，所以就係佢，所以佢渣渣地嘅就係因為佢不完全體咁樣咯，但係佢就靠右馬嘅想像力去戰鬥咁樣咯，咁都因為佢嘅戰鬥亦都好多元化咯，即係又玩到好多花神出嚟，玩力場啊，個眼鏡劍啊嗰啲嘢，所以令到你覺得成個形象都好活潑咯。呢樣嘢都係點講咧？令和啲超人之前嗰啲都冇特登做得咁整體上做得咁分裂嘅。阿庫嗰個成個活潑嘅形象係幾，即係佢係直頭成套嘢咁樣去令到個超人個形象咁活潑，呢樣就之前好似都冇特登做得咁出嘅。係啊，咁所以阿庫整體我幾中意呢種咁親民嘅形象咯。新世代入面，你話要特登做到咁樣，咪 Lupu 兩兄弟，跟住同埋 X 咯。
但係 X 嗰個係佢係認真地搞笑啊嘛，即係佢唔係呢種佢唔係呢種個性上活潑啦嘛。X 嗰個係佢好鬼認真，佢講緊啲認真嘢，但係因為佢同地球嘅常識有啲差異，跟住結果佢好似搞緊笑咁樣噶嘛。係啊 ，X 嗰啲係就唔係 Aku 呢種咯。係啊，咁但係同埋 Aku 有樣嘢寫得好嘅就係佢同右馬嗰個感情係真係寫得好好睇，我覺得。係佢銀河甲嗰陣時，佢係已經講到係 Aku，我同你已經喺埋咗一齊15年啦。即使我以前察覺唔到你嘅存在，即係最近我先知道你係同我一直係同我一齊嘅。但係你同我一齊15年，你已經係我屋企人啦咁樣。咁跟住之後再加埋變身嗰陣時個動作咧，係呢個叫做超人攬攬咁樣，即係而家佢有個叫做超人攬攬咁樣叫嗰個動作做，即係嗰個係好 warm 嘅，係你係 feel 到阿路迪安對阿右馬真係好似親人咯，變咗做右馬阿爸咁樣咯，路迪安。係啊，好溫暖嘅擁抱啊！嗰樣嘢，嗰個 feel。係啊，咁然後右馬就話，因為有路迪安你15年，因為有阿佢你呢15年你陪住我，所以我而家可以跨過嗰個困境啦。但係相反地，路迪安都同翻右馬講，唔係啊，右馬呢15年嚟喺你入邊，我睇到人類想像力。睇到你嘅想像力，同埋我知道咗人類呢個種族大家互相幫助嘅嗰個溫暖，其實令到我學識呢啲嘢嗰個係你啊，右馬。所以呢15年嚟唔係我救咗你，係你教識咗好多嘢，係你救咗我至啱咁樣。即係嗰個人同外星人，即係地球人同外星人之間嗰個感情嗰個互動係寫得又係寫得好好嘅咯。今次 Aku。係啊，即係呢一點咧，我見到係有好多人俾呢一點擊中咗嗰個要害，係好多人好中意呢一個位咯，寫得。係啊，所以你係好中意 Aku。Aku 係作為超人嚟講，佢都係好有人味噶嘛。嗰個同埋嗰個好有同個主角嗰份感情係會好容易觸動到人。跟住同埋最後一集即係打完阿蘇伊德啦，跟住之後阿右馬話要去幫阿 Aku 啊嘛，因為 Aku 你幫咗我哋，所以而家到我去翻你哋個銀河嗰度去救你哋啦咁樣。咁跟住之後佢右馬講嗰句對白好感動嘅就係阿所長問佢哋，你真係要去啊咁樣。跟住之後阿右馬話，雖然 skip 嘅大家已經係我嘅屋企人，但係我仲有一個屋企人喺我嘅心入邊。今次輪到我去拯救佢嘅家鄉啦咁樣。哇！嗰段我係勁感動咯，即係佢係講埋出聲就係 Aku 係我嘅屋企人嚟㗎咁樣。哇！嗰段係好感動，我睇到。係啊，最後一集最後嗰度。唔係最後係 Aku 攬住大家，然後先離。哦，係啊 ，Aku 我覺得之後先走，真係好溫暖㗎，即係成個溫度，即係嗰個人情味嗰個溫度都係令到大家會好中意 Aku 嘅原因。咁亦都係一個 Aku 會係一個能夠作為一個獨立角色咁去睇，可以去咁樣去睇嘅一個角色。上年 Bracer 都係嘅，但係 Bracer 係佢嗰啲唔係一個冇對白嘅描寫，所以就我哋講唔到太多出嚟嘅。即係 Bracer 都好唔簡單㗎啦，就喺語言不通嘅情況下，做一個山番咁樣，但係又好努力咁想同個演員溝通，呢樣嘢都係好深刻嘅。咁但係 Aku 呢樣嘢係好多觀眾係會更加容易理解到，同埋更加容易俾佢感動到㗎。咁所以就會 Aku 都大家好多睇完都會好中意 Aku 呢個超人咁。或者我哋角色講到嚟呢度先啦。咁我哋2個鐘。OK，好。我以為唔係講好耐添，仆街。好啊，咁好啦，我哋 Part 2嚟到呢度，我哋 Part 3就繼續個劇場版啦。可能補充一下深刻劇情啦，討論位，跟住就去劇場版啦咁樣。好，我哋 Part 3再繼續。